大下原好地地喎，變成咗好黑仔。早知係咁，唔好俾人摸啦。我 feel 到呢一隻股票將會喺呢個月份上升20幾個 percent。嗱，如果你都想擁有呢種第六靈感，好啦，就要參加 Peter Sir 第六靈感訓練班啦。人數有限，99蚊。最近有位 fans 同我傾偈喎，佢同個朋友啦去飲嘢啦，咁啊朋友讚美佢條水晶手鏈好靚，跟住佢係除低俾佢去睇啦，跟住佢咧就去咗洗手間陣間。咁好啦，佢翻嚟戴翻之後咧，從此咧就覺得，咦，點解啊？點解好似咧黑到鼻，衰到貼地，甚至乎咧係啦，好似咧成個人啊嗰啲密碼改變咗喎，即係我哋叫做氣場啦、運氣。點解咧？嗱，尤其是我想同大家講下，你嘅水晶如果攞出俾人睇嗱，因為水晶係有記憶㗎，我成日講㗎，佢係會吸納啲信息㗎。嗱，你唔知佢做過乜嘢，可能佢自己咧攞過又試戴過啦，又捽過佢啦。好啦，又或者可能咧佢喺度玩，許個願咧嗱。如果你唔知對方突然間可能佢好黑仔，佢或者咧佢冇同你講喎，嗱，咁樣就瀨嘢啦。無論咧招財水晶又好，或者你嘅事業水晶又好，好啦，如果萬一俾人哋放喺手咁樣咧，只係合掌咧，佢諗咗啲念落去咧，好啦嗱，咁樣咧嗱，咁咧就問題出現啦。咁啊，Peter Sir，咁點樣挽救啊？我之前啊已經落咗好多願，去幫咗我好多忙喎。通常咧好多呢個 fans 都會咧一定要用鼠尾草啦，煙熏佢啦。咁你又驚煙熏咗嗰啲油嘅黑煙咧黐住落去唔靚仔喎。好啦，咁或者用鹽去清洗佢啲信息啦。但係問題你又落咗咧點講啊？落咗啲信息之前嗰啲係已經係好運嘅啦。咁如果咧真係令到你係逼不得已要做咧，嗱，你都一定要再做噶啦。重新就點樣咧？將佢剪咗佢嗱。裏邊嗰條橡筋一定唔好再要，掹走咗佢先。因為點解啊？佢許咗願，佢連嗰啲裏邊啊，或者係嗰啲汗啊，嗰啲可能一啲信息啊，連佢裏邊嗰啲都有埋。咁好啦，一定要重新換咗佢啦，一定要配翻啦。如果你穿嗰啲，你睇翻我都有教過點樣去穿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好，你就唔使用啲鹽水嘅，你都一定要咧鋪翻上去。但唔好咁長時間，因為點解？你有信息喺裏邊，你可以咧放上去咧1個鐘。好啦，之後再另一邊1個鐘咁樣咧，我哋就叫做咧佢輕微清洗，輕微清洗。好啦，咁啊再同佢再傾一傾偈，觀賞翻啲好嘅信息落翻去嗱。基本上咧，如果你換咗橡筋咧，揾啲嘢抹一抹佢咧，咁樣咧放翻啲輕強啲鹽去做呢個清洗信息嗱，咁樣就問題係不大噶啦。如果遇到呢個問題，不妨有試下。